我咁多年第一次有呢個團體，老實講，我真係好開心，係一個好開心嘅團體。所以第一樣嘢，第二樣更重要嘅咧，係天主佢會拉住我，我要信天主佢會拉住我，佢係會幫我，佢會同我一齊咧。當我跳出去嘅時候，去擁抱成個慈幼會嘅志願。而家雖然係完咗呢個洗清嘅旅程，但係無論喺澳門嘅地方，都能夠將呢一份洗清嘅主題慈悲，都能夠將佢發揚出去。我嘅分享到呢度，多謝各位。我哋要相信青年係好嘅，即係如果我哋成日都話啲青年係廢青嚟嘅，冇嘢講噶啦。青年咧係可以享受佢哋咧歡樂啊，同埋咧青年咧係有理想。咁呢個咧係即係我自己覺得係最基本嘅。因著有呢個咁嘅信念，呢樣嘢咧先至能夠開始咧同青年咧建立呢個關係。时时问自己，你仲爱呢个修会，仲爱唔爱包书馆神父，仲爱唔爱啊呢个青年？有时会疑问啊，自己有困难嘅时候，自己系唔系啊适合咧继续走落去咧？但系只要话啊掌上咧，有一日觉得仍然留你喺度，仍然有好多工作俾你做，咁我就话呢度咧，我。覺得生命有意義。Sunshine 和别人分享主。